愛沙尼亞指控俄羅斯派戰機闖入領空，要求北約協商應對俄方嘅威脅。歐盟質疑俄方正係試探北約嘅底線。美國總統特朗普重申，如果歐洲制裁俄羅斯石油買家，包括中國同印度，可能會有助結束俄烏戰事。北約多國部隊星期五齊集羅馬尼亞首都布加勒斯特，慶祝北約東南部指揮中心成立10週年。該中心喺2014年成立，當年克里米亞舉行公投，決定併入俄羅斯。另一方面，北約成員國之一嘅愛沙尼亞星期五召見俄羅斯駐當地臨時代辦，抗議俄軍3架米格31戰機喺未經許可之下闖入愛沙尼亞領空，歷時約12分鐘。愛沙尼亞政府已經要求北約共同協商應對俄羅斯邊境試探同埋侵略行徑。波蘭軍方喺上個星期擊毀多架闖入領空嘅無人機，指責係俄羅斯所為，俄方就話相關指控冇根據。歐盟外交事務高級代表曾經任愛沙尼亞總理嘅卡拉斯質疑俄方正係試探北約底線，佢強調唔能夠示弱，否則俄羅斯其他周邊國家將會越嚟越危險。美國總統特朗普早前話，如果歐洲制裁中國，可能有助牽制俄羅斯，推動俄烏戰事結束。特朗普又批評歐洲部分國家一方面要求佢向俄羅斯買家施壓，但另一方面就繼續向俄羅斯購買石油。無線電視記者趙布斯報導。熱帶低氣壓米娜逐漸遠離本港，天文台已經喺朝早9點20分改發1號戒備信號。另外，熱帶氣旋華加莎預料下個星期初會進入南海北部。預計華加莎會喺未來1-2日逐漸咁樣移近呂宋海峽㗎。咁喺下個星期初嘅時候會係進入南海北部。咁預計強度亦都會係顯著咁樣增強，有機會達到超強颱風嘅程度嘅。而按照現時嘅預測預計華加莎會喺下個星期中期係靠近廣東沿岸嘅。咁到期時香港嘅天氣將會係轉壞，預計會係有狂風大驟雨啦，同埋雷暴嘅。海亦都會有非常大浪同埋湧浪，而且風勢都係顯著咁樣增強嘅。到期時預計風暴潮亦都會係相當之顯著，咁所以沿岸地區係有機會出現水浸。